係2025年嘅9月3號，呢度一支 Sigma 10-23.5 光圈嘅鏡頭。依家咧，我係要拎俾我 friend 去做一個所謂嘅 program， 就係送呢個鏡頭去加拿大，換翻一張喺加拿大嘅銀河翻嚟。咁依家咧，我就去揾佢嘅 friend 去交收。等我睇下係咪度先。好，呢個任務就交俾你㗎咯喎。好。因為呢個係我同佢夾咗咧，就話諗住係呢個換唔緊張相，佢再寄翻嚟俾我。OK， 咩相啊？銀行。哦，OK。係啊，你去幾多日啊？我去 total 9日，但係見佢應該有3日。即係齋band 嗰度。係啊，我去 band 就唔有，但係佢再後裝。鏡頭一轉，經過咗10幾個鐘嘅鏡頭，終於都到啦！交收，一手交一手，終於都到啦！我哋依家就將佢裝上去，影第一張。唔係真㗎，佢 spare 出嚟。攞到呢支鏡啦，Sigma 嘅10-20，期待下今晚嘅影星啦。跟住之後我就會將佢曬成一張相，再寄翻去。我依家咧就嚟呢一度自助 print 相嘅地方啦。咁佢就好簡單嘅啫，只需要入到去入邊咧，掃一掃個曲嘅話咧，跟住 tap 翻個 enter 曲嘅話 upload 完張相咧，就可以入翻個曲啦。咁我呢一個咧就已經入咗曲啦，攞咗張相啦，咁就 print 出嚟睇下。只能呢個世界冇醜嘅人，只有大